上次有冇用過呢個啊？有有啊，都有嗬。睇下先，我都要温一温先。45秒第一段，跟住就落第二段。第一段落幾多？45。啊！哦，係喎，都落多咗，都幾幼細喎嗰個。都好多蒲啊！呢度好多 bubble 啊！好多 bubble 啊！要幾秒啊？30。45，每段45啊。跟住落幾多水啊？45秒。有45秒，即係90啦。分開3段係嘛？唔係啊，5段啊。5段啊45乘5。225咯，即係分5段沖。手勢好簡單啫，係咯，記得啦。因為你每次45，跟住啊去 up 到135。但我記得好似上一次你玩過一次3段嘅，第一次係30秒等佢啲氣透出嚟，跟住後嗰個就唔係呢個咯，呢個唔係呢個46啊嘛。哦，呢個46啊嘛。